Hello， 大家好，我係龍生啊。咁今日龍生咧身處呢個珠海湖心路啊，為一個商業綜合體咧，呢個嘉禾城購物廣場呢度啊。咁呢個嘉禾城咧係有成3.8萬平方米㗎。咁佢入邊咧有呢啲星巴克啊、必勝客啊、喜茶啊，同埋一啲椰子雞啊等等一啲食飯嘅喺入邊啦。咁佢包括睇戲啊、一啲購物啊，都係喺入邊咧都非常之多選擇嘅。可以講係行街食飯睇戲咧一應俱全啊。同埋咧呢度咧上去少少咧幾分鐘咧就可以到達呢個白藤頭嘅海鮮市場啊。咁我哋今日咧嚟咧就唔係介紹呢個商場啊，咁我哋就係嚟睇呢個商場背後一個樓盤，叫做五洲家園啊。咁呢個樓盤咧係我哋珠海呢個湖心路當中呢個板塊咧係一個天花板級別嘅一個樓盤啊，因為佢喺呢邊咧品質係最高，同埋佢嘅交付標準咧係最高嘅。咁佢咧係可以送到全屋嘅定製櫃啦，同埋包埋藝術牆漆啊，同埋而家咧仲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㗎。咁佢而家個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同埋咧，我哋而家咧收到發展商嘅一個通知啦，佢而家主推一個新棟數20同埋21棟啦，佢作為一個公底房啊，咁之前咧賣緊24,000蚊一平方米啊，哇！而家直接係16,000蚊就可以攞得低啦，包括啲大單位嘅話係可以去到15,000幾咧就可以攞低啦。咁呢個成個小區咧，佢係一個圍合式嘅佈局啦。咁包括佢小區嘅大堂咧，係一個新中式嘅大堂，非常之霸氣啊！包括園林啦，都種植咗好多好用心嘅百年老樹啦。咁呢個小區咧個口碑咧真係非常之高啊！佢嘅1、2期啲樓咧好似啲即係10年如新樓咁樣啊！即係保養得都係十分之好啦。咁講翻呢個五洲家園啦，喺我哋呢個位置咧，其實3分鐘咧係可以去上到我哋嘅香海大橋啊。咁包括佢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口岸㗎啦。交通亦都係十分之方便，包括我哋湖心路咧係好多嘅公交巴士啦，去香洲主城啦，或者去金灣啦，去斗門嘅井岸啦等等都非常之交通非常之便利嘅，包括 call 滴滴呢啲。OK， 咁我哋就事不宜遲，我哋一齊去睇下呢個五洲家園佢嘅一啲樓盤嘅質素啊，同埋佢嘅交標係點樣嘅先。咁咧呢個我哋而家上到嚟呢邊㗎啦，佢呢個咧係2梯5戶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從我哋嘅一個68平嘅細3房開始拍起嘅。咁呢個單位咧，咁我哋其實上到嚟公區咧睇翻佢呢啲都質感方面真係俾到人感覺咧係好舒服嘅。咁首先咧就係呢個68平嘅3房2廳1衛啦，跟住咧佢呢個門咧可以見到咧佢係一個好重，即係現場感覺係非常之重身嘅一個門嚟嘅光製門啊。跟住咧就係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咧，呢邊係一個廚房啦。廚房呢邊咧係一個 L 字形嘅。咁你雖然話68啦，但係佢可以做到3房，而且呢個廚房都唔細嘅，呢邊又可以做到一個呢個大嘅冰箱位啦，可以同冇問題嘅。跟住呢邊咧都係做到有窗嘅設計喺呢個位置。哇！咁呢個其實呢個都幾好用㗎。呢啲咧全部係方太啊，包括係呢個全部係一個膠標嚟㗎。呢啲消毒櫃啦，包括呢啲櫃咧全部做得見到個質感咧就係感覺係非常之 OK 啦。包括上邊啲燈都做得非常之靚啦。跟住我哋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做到一排嘅定製嘅鞋櫃。咁呢啲咧你見得好靚啦。咁其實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都係即係買咗係送埋俾你嘅。OK， 咁我哋入嚟到我哋嘅客廳位置啦。哇！呢啲你想象唔到，因為點解啱先我哋講咧？呢度係佢係一個好高嘅交樓標準咧，就係因為佢全屋咧都係做咗呢啲咁嘅呢啲牆板啊，定製嘅護牆板啊，係交俾你嘅。咁如果你想買個單位咧，唔想話裝修咁麻煩咧，就呢啲真係可以買啲即係日用品入嚟就可以入住啊。呢邊係餐廳嘅位置餐廳啦就都係非常之夠用啦，擺個4人嘅餐位。咁上邊咧就係一個中央嘅冷氣啦。跟住呢個客廳咧個闊度咧，即係你唔會覺得平時好多啲2房得咁大，但係呢個3房嘅個空間距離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足夠嘅。好嘅，跟住出到嚟咧就係呢個陽台啦，露台咧就係可以望到啦。我哋呢邊其實係有呢個遠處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
海景嘅嚇，呢個景色係非常之靚啦，就冇乜去暫時性冇乜遮擋啊，咁可以見到嗰個位置咧，咁其實咧第時咧就係作為我哋一個呢邊嘅西部中心城呢邊啦，斗門板塊一個，因為珠海咧一啲江啊、河啊、海啊、湖啊都係邊位咧都係做情侶路嘅，所以嗰邊咧都係做綠化帶，可以作為平時一啲休閒散步嘅。咁呢個格局嚟講咧係非常之方正啦。咁我哋睇下入邊嘅呢條係過道啦，跟住就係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啊，呢個洗手間咧好大，係啊，感覺好大。跟住咧呢邊係呢個洗手台啦，跟住有淋浴區啦、馬桶啦，呢個係科勒嘅一個浴具啊，膠標啊，都非常之有一線品牌嘅。跟住咧呢邊包括細心呢啲小夜燈啊，都係做好晒啊。跟住我哋嚟睇到呢個次臥啦。呢個次臥咧，呢啲床啊都係全部做好晒，包括呢個衣櫃啊、書台咧，全部係做好晒嘅啊，全部定製做好晒俾你。跟住嗰啲冷氣機啊，都係全部贈送嘅。包括咧上邊咧，佢有一啲位置咧，佢幫你做咗一啲收納儲物嘅空間啊，咁就呢度同埋嗰度都可以擺到嘢嘅啊。好，咁我哋睇下另外一個房間嘅。呢個房咧就係可以見到啦，佢話其實都幫你做埋啲定製櫃。咁我諗發展商喺最初嗰時咧就已經係從呢啲空間咧幫你諗好晒，話即係可能做啦，就顯得嗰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啊！呢邊咧仲係有呢個儲物嘅空間嘅，可以喺呢邊擺翻啲衣物啦，佢全部都係做好晒嘅，係啦，呢邊都全部都有嘅。冷氣機位都全部預留好晒，所以基本上呢啲係發展商一手抓嘅一個建設同埋裝修啊，所以佢會做得比較合適啊。跟住嚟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係包括啲冷氣機啊、中央冷氣全部做喺上邊，已經全部做好晒㗎。呢個係用嘅係一個大金嘅冷氣啊。跟住咧呢邊就係主人房，話擺1.8米嘅床，三邊落床。68平方啊！呢個面積可以做到呢個3房嘅單位，仲係咁大，所以佢嘅呢個屋苑咧就係可以做到呢個100%嘅實用率啦。咁可以望到出邊啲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睇出去非常之舒服啊。OK， 呢個就係68平方嘅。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另一啲單位。OK， 咁我哋而家咧睇一個119平嘅4房2廳2衛嘅戶型啊。首先咧就係呢個入門咧就係都包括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啦，指紋密碼鎖啊呢啲4+1都係個交標嚟嘅。包括我哋呢個女仔門啦，非常之厚重實嘅。入嚟到咧，咁佢牆身呢啲咧都係做咗護牆板嘅一個交付啊。跟住呢邊咧就係有做咗啲風窗，因為本身呢個位咧，如果係平時呢啲發展商咧，呢啲應該係一個嗰個入戶花園啊。咁呢邊咧就係做好晒嘅呢啲風窗啊，呢啲風窗咧都係雙層嘅呢啲玻璃為主嘅。跟住呢個位置咧，佢都係交樓標準，上邊嘅中央冷氣全部係做好晒嘅。咁入到門呢邊咧就會睇到啦，呢個係119平嘅改善戶型啊。咁包括睇到我哋嘅餐廳位置咧，係做到一個6人嘅餐台椅啦。呢邊嘅護牆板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俾你嘅。我哋睇下廚房呢邊啦。廚房呢邊咧，佢係做到一個L 字型嘅一個廚房啦。就唔係話好大嘅，但係都嗰個使用咧係絕對夠嘅嚇。呢個空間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大嘅一個冰箱位置咧預留咗嘅。上邊呢啲吊櫃咧都係交樓標準啦，包括上邊啲吊頂啊，全部幫你做好晒嘅。包括呢啲3件套啊，方太嘅3件套啊，消毒櫃啊、洗碗機啊，下邊一啲儲物嘅空間啊，都係呢個發展商做埋交埋俾你嘅嚇。跟住咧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窗咧，就係一個廚房嘅明窗啦。咁你可以喺呢邊洗下嘢啊，可以望住出邊嘅景觀嚇。OK， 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客廳空間。呢個客廳咧係好闊落嘅，係可以做到咧4.6米嘅一個大開間啊！包括呢啲我哋揾一啲裝修公司做嘅背景牆啦，呢個發展商都係交標包埋俾你嘅。所以咧佢呢個之前係一個作為一個天花板級別嘅交付嘅小區啦，係有原因嘅嚇。包括呢啲啦，
佢嘅電視背景牆啊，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包括呢個電視櫃都係一整套咧打包包埋晒嘅OK， 全部上邊嘅吊頂燈帶都係有晒嘅。跟住咧入出嚟到我哋呢邊嘅主陽台啦，主陽台咧就可以睇到咧呢個風窗呢個風窗咧都係交樓標準幫你封好晒嘅呢個窗跟住咧我哋望翻呢個景色，因為呢個位置咧係朝翻我哋嘅東邊，係望翻我哋嘅內海景嘅包括嗰邊紅鶴大橋咧都係可以望到珠海大橋嗰啲都望到嘅，包括咧我哋睇到下邊咧發展商已經喺度種緊一啲園林嘅打造啦，種咗好多嘅樹喺度培植緊啦包括咧嗱我哋睇到嗰個內海邊咧嗰個位置咧嗰啲咧就係因為珠海咧同大家講下咧，就係所有嘅海江河嘅邊位咧都會做我哋嘅綠化帶，即係俾我哋市民咧作為一個休閒嘅一個公共配套嚟嘅。OK， 咁我哋去睇下我哋入邊嘅房間係一個點樣嘅咁呢邊嘅走廊啦，走廊佢嘅空間咧都做得非常好跟住我哋睇翻呢個次臥呢個次臥咧係好大跟住呢邊預留翻衣櫃啦，同埋呢邊床咧係擺翻呢邊米5嘅床可以兩邊擺到床頭櫃，三邊落床嘅。呢邊個飄窗咧係整個飄窗都係贈送噶全部係贈送，因為呢度咧送全屋個空調全部係呢個大金嘅中央冷氣嚟嘅。跟住咧呢啲係有藝術塗料呢啲唔係普通嘅藝術牆漆，呢啲係塗料嘅膠附包括呢個位置咧，呢個金屬邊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所以整個呢個單位嘅嗰個質感咧係感覺係非常之有格調嘅。跟住嚟睇翻我哋呢個房間咧，佢就進深比較深嘅進深咧佢呢邊係幫你做好晒呢啲定製床啦，下邊咧係有可以收納嘅空間嘅呢個位置佢係可以做到一啲收納嘅物品嘅櫃啦，係啦，去幫人整翻佢先，係啦。跟住我哋上邊咧都係一樣幫你做好一啲頂櫃吊櫃喺上邊噶包括呢啲衣櫃都係送埋俾你嘅，係啦。咁我哋再睇下呢邊嘅房間呢個房間咧同樣第三個房間啦，睇落咧都係一樣咧，佢都係唔會覺得細佢每一個房間咧感覺都係非常之大，衣櫃同埋呢邊嘅位置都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床。話呢個真係改善戶型，住起身真係十分之舒服，因為本身呢度咧有一個飄窗露台嘅，佢係咧打咗發展商幫你打咗做咗呢個咁樣嘅修飾咁就延伸咗呢個房間就變大咗包括呢啲邊位咧佢都幫你做埋一啲鋁製嘅呢個鋼材喺呢個位置，咁就比較美觀啦，好睇啦咁上邊咧都係一啲天花嘅頂咧都係幫你做好嘅。呢邊咧就望翻佢嘅一個1期2期嘅別墅景啦，就係呢邊嘅，呢邊係西南嘅呢邊係啦。下邊咧啲路都喺度完善當中嘅，跟住咧就到翻我哋嘅最後一個主人房，我哋仲有睇下我哋公衞啦。公衞呢邊咧就係呢邊咧係一個浴室嘅鏡櫃啦，全部係一個膠標啦，3段式嘅乾濕分離包括呢個咧係一個我哋嘅科勒啦一線嘅品牌衞浴同埋呢邊咧係我哋淋浴區啦，全部呢邊幫你擺嗰啲樽解液嘅咧，全部幫你挖好晒噶啦。OK， 我哋睇翻我哋嘅主人房我哋主人房咧呢排咧入門咧係一排嘅衣櫃咧係幫你做好咗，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入邊咧係非常之多嘅一個晾衣區跟住上邊咧啲銅燈啦，個燈光咧就非常足啦。跟住我哋嘅主人嘅套間主人套間咧就係呢一排嘅鏡櫃啦，咁都係做到好似酒店式咁嘅包括我哋呢邊嘅主人嘅洗手間不過咧就係呢邊咧就係風機咧就有啲細啦比較細，可能到時大家要轉換一下，整個大啲嘅呢個窗咧就外推式嘅一個窗嚟嘅。OK， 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咧佢都係一個護牆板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啦，包括呢個木地板咧係個胡桃木色嘅。咁現場咧就睇落咧呢個色係比較淺嘅，如果唔知視頻入邊睇到會唔會比較深色啲，但係現場係比較淺色啲咁呢邊係擺翻呢個1.8米2米嘅大床三邊落床，仲係可以預留好多嘅空位俾你，因為呢邊又係幫你打咗一個呢個
飄窗台嘅，所以佢呢邊嘅實用率係達到100%嘅實用率啊。跟住呢邊係東邊啊，望住我哋暫時嘅呢個景觀啦。到時因為嗰邊河邊仲大概會起3-4棟單位嘅，咁而家因為呢個屋苑咧，佢主打係一個小區品質啦，咁佢屋內咧就發展商咧贈送咁多嘅櫃啦，同埋送埋呢啲牆身全部幫你做好晒，同埋呢個屋苑咧，佢真係呢個成個片區嚟講，佢嘅品質方面咧真係最高嘅。OK， 同埋而家嘅價錢啦，係作為呢個公底房啦。價錢係16000左右嘅一個價錢嚇，包括咧佢仲有一個係52平嘅兩房戶型啦，總價先80零萬。咁如果大家有需要資料咧，歡迎聯絡龍生呢邊嚇，龍生會將呢個詳細資料發送俾你嘅。OK， 今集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嘅。關注龍生咧，帶你睇更多嘅筍盤啊。OK， 我哋下集時間再見啦。